Hello，歡迎收睇窩窩，我係 Wobby。今日咧就嚟用壓力煲做一道非常簡單嘅菜式，就係紅燒薯仔牛肉麵啦。我哋睇一睇食材啊。先將洋葱去皮切件，紅蘿蔔去皮之後咧就滾刀切啦。薯仔滾刀切。指天椒、芫茜都切段，薑，將牛坑腩咧切成比較大嚿嘅，因為咧牛肉係好容易喺煮嘅過程咧收縮，所以我係用牛坑腩嘅。牛坑腩咧即係近住腰肋骨嗰個位置啊，佢有啲坑位嘅，你會見到肥瘦相間，咁好適合用嚟燜咧同埋去燉湯嘅。呢一啲嘅香料咧放喺一個袋入面，有八角、山奈即係沙薑啦，香葉，剪一下啲辣椒乾，輕輕拍一拍個醋果。而家咧就將啲牛腩出水啦，咁喺一個煲入面咧加啲水，然後將嗰個牛腩咧擺入去，放4片薑同埋啲紹酒，開火加熱，煮到咧佢有啲浮沫浮咗上面啦，然後就將嗰個牛腩咧撈出嚟，用啲清水咧沖洗乾淨，同時瀝乾啲水分佢咯喎。咁同時咧，我哋再煲一煲滾水，一陣間用嚟備用嘅。先將個炒鑊預熱，轉中火，落啲油，將洋葱同埋紅蘿蔔咧炒香之後咧，炒到個透身咧就拔出嚟，轉細火，先將啲細冰糖咧放落去炒到佢融化咗，炒到有少少焦褐色出咗嚟啦。放啲豆瓣醬啊，蠔油，炒到佢有啲紅油浮出嚟，放啲薑同埋蒜頭，炒到出香味呢，就放埋啲牛腩入去炒啦。加啲老抽啊，撈好佢之後就可以熄火噶啦。今日呢，我係用壓力煲嘅，咁樣呢係會方便好多。將洋葱、紅蘿蔔同埋嗰啲牛腩呢都擺晒入個煲入面先，放埋我哋整好咗嘅香料包落去啦。然後將剛才咧煲好咗嘅滾水咧就倒過面，吸埋個蓋，選擇牛肉燉煮嘅功能。呢一度咧佢會要30分鐘嘅時間嘅。同時撳一撳加入食材嘅按鍵啦，個系統咧就會俾我喺臨尾嘅10分鐘咧打開個蓋嘅。開咗個蓋之後啦，加入呢個薯仔、鹽、生抽。如果咧你哋屋企冇壓力煲嘅話咧，用一般嘅燉煲咧都係可以嘅。用個燉煲煮滾咗之後咧，就轉中細火燜2個鐘頭咧，加呢個薯仔落去，再燜多半個鐘頭就 OK 噶啦。時間到咗啦，打開個蓋，你會聞到好香嘅牛肉味嘅。然後撳一撳收汁嗰個功能啊，達到自己想要嘅效果咧就可以停止噶啦。我自己咧就煮咗一啲烏冬啦，同埋白菜苗嘅，佢同紅燒牛肉咧係一個一流嘅配搭嚟嘅。然後加入一啲指天椒啦，同埋芫茜咧，即刻就可以食噶啦。呢一個版本咧嘅紅燒牛肉唔會太辣，香料嘅份量好適中嘅，唔會冚過咗牛腩濃郁嘅肉香。用壓力煲咧都可以好慳時間嘅，同時可以品嚐到肉質嘅軟糯。如果中意我嘅 channel，歡迎訂閱、點讚同埋 share 出去。更多嘅互動可以評論區度留言嘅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